大家好，歡迎參加香港國際文學節。我係 Crystal Lau， 我代表董事會多謝大家參與文學節最後一日嘅活動，一齊分享閱讀嘅樂趣。開始之前，我想介紹一下 Crowdcast 嘅用法。你可以自由喺屏幕右手邊嘅聊天室發表意見。如果你想向講者提問，你可以將問題打喺右下方嘅 Q&A 聊天室入邊。屏幕下方嘅綠色掣可以去到文學節書商 Bookazine 嘅網頁。今日嘅作者都係無償參與我哋文學節活動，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購買佢哋嘅作品，支持佢哋。我哋會將節目錄影上載至 Crowdcast， 你可以喺11月尾前上網重溫節目。另外，我想多謝所有文學節嘅合作夥伴、贊助商和捐款人。首先有大館、語文教育及研究常務委員會，然後有銷售合作夥伴 Bookazine， 最後有參與嘅領事館以及各個贊助商。有你哋嘅支持，我哋先可以透過文學節同更多人分享文學。我哋特別鳴謝語文教育及研究常務委員會。而家我好高興為大家介紹今日嘅活動主持人，香港中文大學中國語言及文學系副教授黃念欣。我哋好榮幸再次邀請到陳冠中參與文學節。跟住落嚟，黃念欣同陳冠中會帶領我哋探索北京嘅歷史。好多謝晒 Crystal 嘅介紹嚇，陳冠中你好，大家好，好，歡迎大家嚟到北京零公里嘅呢一個講座。咁咧就根據呢一個即係大會嘅簡介啦嚇，咁我而家啱啱先知道嚇，陳冠中先生咧嚇就已經係一位喺北京生活咗22年嘅一位來自香港嘅華文作家。咁佢咧亦都係2013年嘅香港書展嘅年度作家啦，而佢嘅小説The Fat Years 啦嚇，即係中文嘅原著盛世咧，已經被翻譯為13種語言㗎啦。咁呢一個簡介咧，其實我唔需要多介紹，可能在座好多人咧都會知道嘅。咁但係咧，佢會令我首先會諗到咧，今日其實係少有地，我覺得咧喺線上舉行嘅一個咁嘅講座咧，可能比現場更有意義嚇，或者係即係起碼冇太大嘅遺憾啦嚇。咁就係因為咧，而家嘅陳冠中咧就係身處喺呢個 Zero Point 嚇北京嚇。咁而喺佢嘅簡介裏邊嚇，頭先我哋亦都睇到啦嚇，就係佢係一個 Sinophone writer from Hong Kong，who has lived in Beijing for 22 years 嚇。咁呢個咁特別嘅背景咧，其實就係亦都提示咗我哋啦嚇，我哋咁多年嚟睇陳冠中嘅小説咧，佢嘅精彩之處咧，就正正係喺呢一個地理位置或者係一個文化視野嘅位置嘅移動咧，係相關嘅。咁譬如喺嗰個簡介裏邊，我哋睇到佢係一個被形容為 Sinophone writer 嚇，或者佢自己亦都即係多年以嚟都好關注嘅所謂嘅一種華文有多種諗頭嘅呢個可能性嚇，即係一種超越國族嘅華文寫作界嘅代表嚇。咁第二咧就係佢係來自香港，咁呢個我哋香港讀者、香港人聽到係最開心嘅嚇。咁啊，陳冠中嘅簡介係來自香港嘅佢嚇。咁第三咧就係佢北京生活咗22年嚇，咁啊身處一個中國嘅中心，亦都可以話喺佢嘅近年嘅小説裏邊盛世啦嚇、攞命啦，或者廣義地講下，即係呢個建豐2年咧，其實都有一種直擊中國歷史文化政治核心嘅一種咁嘅意味。咁而今次北京零公里咧，就直情係回到一個零點嚇 zero point 嚇，或者係令我哋聯想到，我會諗到呢個911嘅 zero ground 嚇，或者原爆點咁樣嚇，即係一個可以或者係一個可以一層一層抹上唔同朝代嘅歷史嘅一個空間嚇，佢可以有好多種解釋嘅。咁或者咧，我哋同陳冠中即係開始傾呢個北京零公里之前咧，我都簡單講一講呢本小説嘅內容，等大家重溫一下先啦嚇。咁呢本小説咧就分開內篇、外篇同埋秘篇3部分嘅。
咁啊內篇咧個敘述者叫做余亞芒，咁佢係1989年6月4日嘅晚上咧就俾呢個子彈擊中就死亡。咁佢生前咧係呢位14歲嘅少年啦，只係有限，佢就係立志做一個歷史學家。咁因此有呢個執念咧，佢就有執念嘅人咧都唔能夠輪迴啦。咁所以佢就成為咗一種叫活貨嘅東西嚇。咁就困咗喺一個活貨哪吒城裏邊，就靠住訪問唔同嘅，都係同佢一樣死而有憾或者係有執念嘅其他活貨啦。包括有死於京城嘅文天祥啊、譚嗣同啊、李大釗等等啦，同埋一啲透過人間即係去燃燒嘅一啲出版物嚇，咁就日日喺呢一個地下嘅即係活貨哪吒城裏邊做佢嘅歷史學家，咁以一個一個嘅頓號啦，連綿不絕咁樣寫出800年嘅可以話係一個古都嘅北京嘅血色嘅歷史。咁而第二部分外篇咧，就係一個可以叫京派嘅讒人啦嚇，即係話好中意食嘢嘅人，余思芒嘅一個京城飲食筆記咁樣嚇。咁而呢個人咧就係余亞芒嘅哥哥，咁佢曾經係自願改變社會，亦都係開啟咗余思芒去做一個知識分子，或者係做歷史嘅即係一種啟蒙嘅人物。咁但係咧就後來經歷6月4號佢嘅弟弟嘅去世啦，咁自此就變成一個吃貨啦嚇。咁最後就係秘篇，秘篇就係呢個余思芒嘅上司，咁同一個叫做毛澤東2.0嘅計劃嘅種種嘅關係，咁非常豐富嘅一個小説。咁或者我哋可唔可以請陳冠中講俾我哋讀者知道多啲啦嚇？就係話其實呢個小説咁特別係點樣構思出嚟嘅咧？佢同我哋頭先講嘅譬如話你語言上邊嘅考慮嚇，要講一個咁複雜嘅故事，由一個14歲嘅青年，又喺個陰間陽間嘅等等好多唔同嘅語言嘅時候，嗰個語言嘅考慮啦，佢同你一個香港或者係一個視野嘅關係啦嚇。雖然佢裏邊冇提到香港，咁但係佢同香港嘅可能嘅關係啦。或者係同呢個北京嘅你嘅北京嘅經驗嘅關係，可唔可以整體同我哋講一講先咧？點樣啊？係你好啊！我首先要多謝國際文學節啊，即係香港國際文學節嗰啲每年都辦多年㗎啦。以前都講英文為主嘅，今年俾我哋講廣東話添啊，真係好。我自己咧就可以話。好早就決定要寫呢本小説，點解咧？咁因為我係一路都喺香港啦。頭先你話我20幾年前其實喺香港住嘅，我住到我40歲嗰年1992年，我先去北京住咗3年，咁然後又去咗台北，然後又翻返嚟北京，北京結果住咗22年啦。咁我嚟到北京嗰時，其實係帶住一種文化嘅震驚，或者係有個文化抗拒嘅，因為其實我哋喺香港嗰時咧，我哋淨係心裏邊淨係有上海冇北京嘅，我哋根本唔知道北京係方定係圓根本，但係對上海就有無窮嘅想像嘅。咁我自己仲喺上海出世添，咁但係到92年嗰時，因為我要入嚟做文化產業嘅投資咧，嗰時上海仲未喐得嘅，咁啊淨係北京，而且北京亦係全國嘅首都，文化嘅首都，咁啊一定係落腳北京嘅。咁但係呢個北京咧係一個我好難一下理解到嘅城市嚟嘅。即係我哋有時去到一啲城市一睇，我哋就我好中意呢度。其實我哋又好容易理解佢。咁呢北京係一個反差嘅地方。咁啊，譬如啲屋就全部灰沉沉嘅。咁啊有啲街道就好闊，亦都個天亦好大。即係我哋喺香港冇咁容易見到咁多天咧。喺路中心走嗰時，佢哋又見得到嘅。咁但係有啲屋咧就好大，就行路要行好耐先至行到一個 block 一個街角，要行好耐嗰種。即係總之係同香港好唔同。咁但係我因為你知道我哋做少少文化人，成日都去到邊度都想睇少少書，知道下個地方噶嘛。咁嚟到北京咪開始攞啲北京嘅書啦。一睇就唔得了，太多書啦，即係寫北京嘅書。我一陣間會講，其實就算食經啊，都係寫京菜嘅書多啊。嗰度先奇，因為大家已經當京菜唔係咁熱門嘅菜嘅時。其實我哋睇翻啲文人寫嘅食經咧，尤其是民國時期啊，好多都係講北京嘅。咁所以北京嘅書係好多。咁
通過睇書咧，頭先用咗咩啊？一層一層抹咗佢啊！即係北京真係好似個古董一層層積咗好多老泥喺外邊，一路積，咁你即係有排抹啊，抹喺唔同嘅樣嘅。咁我自己就係嚟北京定居就係2000年啦，咁都已經係有心寫北京嘅小説㗎啦。但係咧一路都未準備好，而且越睇咧就越多資料啊！即係每一個資料就令到你開始打開另外一道門啦。原來又有好多嘢要睇啊！咁即係搞來搞都未搞得掂。即係我寫咗幾本其他小説先。我2009年開始寫出大陸嘅小説，咁就已經寫咗3本啦。咁卒之可以喺2012年寫完建豐2年之後，先至定下心來。咁問題點樣結構一本咁嘅小説咧？咁我自己就覺得嗰個你走唔開個歷史㗎啦。咁我自己身處嘅北京咧，已經係一個吃貨充斥嘅地方，根本全部人講飲講食嗰啲喺個微信上邊，包括公眾號，包括朋友都係去到邊度玩又食啲乜嘢咁。咁即係全部都係講食嘅咁。咁因為好多人唔講得啊嘛。咁另外就係好多秘聞啊，好多其實而家好似講到好似好型嘅懷舊老北京嘅風味啊嗰啲咁。咁但係你一挖多幾層，就發覺哇啲所謂好古老嘅老北京風味，其實可能幾廿年嘅啫，即係100年前都唔係咁嘅。咁係後來慢慢建構出嚟嘅，而家叫做咁即係好多呢啲方方面面。咁但係我最深嘅幾個印象，作為一個香港人，就包括喺80年代嗰時嗰個印象，同埋後來嘅印象，都同北京本身嗰個政治中心嗰樣嘢係分唔開。如果政治中心係因為佢政治中心，尤其是係已經有起碼有88年都係好重要。又就算唔係首府，都係一個兵家必爭之地，或者係一個陪都，或者係個中都，或者係正式首都。即係話死好多人，呢個係我印象最深，就係個名人同佢經歷嘅歷史都係同死好多人嘅喺北京，因為佢本身係嗰個政治中心。咁我都知道呢個都係一個重點，我想寫嘅。即係我又唔係話要特登唱衰北京，但我又唔想美化北京，咁所以我要揾到一啲方法嚟到寫。咁後來卒之諗到一個咁嘅結構，你知道而家寫中文小説又好，外文小説又好，都唔係淨係講人物啊、情節啊，尤其是個情節真係而家都唔係話一定要以情節做前景，後邊其他唔做背景咁，所以結構變得好重要。你頭先講嘅語言都係好大問題嘅。就算到而家我都冇辦法重複翻北京人講嗰啲話，即係雖然我已經聽得懂佢哋講緊乜嘢，但係好彩而家有冇一種叫北京話都成問題啦。即係咩嘢先係北京話？因為北京咁多外來人，咁大家講緊嘅某種心目中嘅普通話，咁用呢種心目中想像中嘅普通話大家交流嘅啫。咁各種口音都有嘅。北京話嘅胡同裏邊嗰啲係一種口音，北京城郊又係一種口音。北京嘅電視台嘅播音員佢哋係另一種口音。咁即係同埋佢哋用字都唔一樣嘅。咁好彩佢有咁嘅不定於一尊。如果定於一尊，我就只可以跟翻上一輪嗰啲京味小説家，一係寫奇人嘅口語，一係就寫軍人大院裏邊啲子弟嗰啲自己啲口頭禪，你就冇辦法用一個更廣泛可以睇得明嘅中文嚟到寫呢本嘢。咁我每一個篇都有少少偏重嘅寫法，可能譬如第一篇因為好多歷史，所以稍為可能古雅啲我又唔想話特登係要用文字風格冚咗嗰啲內容。咁第二篇就有少少京味嘅話，或者係網絡嘅潮嘅語啲咁多，但係又唔係用嗰個為主。第三篇好似一個學術報告咁樣，更加好似寫啲中性啲嘅冇咁地方色彩嘅文字咁，即係盡量啦。你知道能夠做到幾多？好彩而家冇呢個要求話寫北京小説一定要學到王朔嗰套語言先得，或者要學到再之前嘅鄧有梅寫奇人咁樣，即係唔需要咁樣。係
你話好彩冇呢種要求，其實可能都有呢種要求嘅。不過好彩有陳冠中，你係一種即係可以一向都係好開放式咁樣去理解自己嘅文化或者其他嘅文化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個我都幾震動喎，呢個講法。即係我哋會覺得你講嘅一種華文各種諗頭，只會存在喺某一啲嘅華文文學裏邊。咁但係原來我哋覺得好根深蒂固不可改變嘅呢種嘅北京嘅文化或者語言，其實你會覺得佢係唔會定於一尊嘅。咁然後我哋再去諗，又真係喎，即係究竟你頭先講嘅好多種嘅北京，我哋或者我哋再諗老舍嘅北京，定係姜文嘅嗰啲嘅北京話咁樣。咁所以即係我哋翻去即係你講好好地將頭先概括咗，即係話你嘅香港人啊。即係20-30年前去到北京嘅時候，嗰種嘅文化衝擊，正正係可能開放咗北京嘅一種不定於一尊嘅可能性。咁呢個係我哋一向去睇所謂精微即係嗰啲精微小説嘅時候，冇諗過嘅一個處理嘅方法。咁但係就而家講翻個小説啦。頭先你講到即係嗰3個部分，你都講得好清楚，即係話嗰個語言啊、考慮啊、內容。咁我就想入到去即係比較細節一啲嚇。雖然我哋話其實大家睇陳冠中嘅小説咧，都唔會在乎即係或者最着重嗰個情節啊，或者係我哋好傳統嘅人物啊、故事啊、情節咁樣嚇。咁但係點解會揾到一個14歲嘅少年嘅亡魂嘅聲音去講呢一個第一篇嘅嗰個故事咧？咁樣嚇。咁嗰個你代入嘅時候，其實係會有過啲乜嘢嘅過程咧嚇？雖然佢係一個我睇嘅時候覺得好有趣嘅，即係開頭佢係好深情地去問，非常之老成咁樣去問，即係話當言説在不可能嘅時候，其實仲講嚟做咩咧？咁樣即係冇人聽嘅時候。咁但係後來佢又好似有種少年嘅急躁咁樣嚇，即係盡量趁係有能量可以交換嘅時候，聽多啲吃貨嘅説話，不斷去寫，揀到乜嘢就去寫，即係嗰個佢個執念一路都係咁旺盛嘅咁樣。咁你寫嘅時候，其實係點樣代入呢個？即係就算唔係一個你會睇成傳統嘅一個小説人物，一個14歲嘅少年啦嚇，你覺得嗰個少年係有冇一啲似你自己當初去北京嘅時候嗰種滿眼都係北京嘅時候嘅難以取捨嘅狀況啊？還是係你點樣構思呢個第一篇嘅呢個第一個出場嘅主角嘅？其實每本小説或者好多作家都有一時會有啲epiphany 啊。即係有個突然間有個靈機一觸，咁又有一本小説有幾次有靈機一觸咧，就好愉快嘅。咁啊，其中一個咧靈機一觸就係我可以設計一個咁嘅活課世界喎。即係呢班係死於非命，佢哋變咗即係滯留咗一個不可言説嘅地方。呢種地方喺正宗宗教嚟講係冇得形容嘅。佢哋一定要就冇得超生嘅。冇得塵土歸土，冇得天堂地獄，亦唔可以變翻原始物質。咁即係佢哋係一路都係活喺佢自己最後個執念嗰度嘅。咁呢個咁嘅靈機一觸咧，就已經解決咗好多問題㗎啦。咁第二咧就係因為我哋80年代嗰個震驚，其中一個大震驚啦。咁佢哋有一啲當時係喺廣場上或者廣場附近嘅啲市民係有啲好年輕嘅，係喺一個晚上就死亡。咁佢哋啲父母咧，後來都組成咗一啲大家支援嘅團體嘅。咁其中有幾個就係嗰啲細路就係10幾歲，即係後來呢啲父母係為佢哋奔走，但係佢啲細路係10幾歲嘅，佢哋甚至唔係喺一個唔係一個積極參與運動嘅人，佢哋只不過係附近嘅居民嘅子女嚟嘅。咁呢個性格，呢個咁人物設定就又係好開心，自己可以用一個年輕啲嘅喎，跟住佢一個執念就得噶啦。佢只要佢唔需要真係對歷史有多人認識，但係佢最咁巧
佢去世嗰一剎那，佢就諗住啊，我應該做歷史學家噃，我成日喺度見證歷史咁，點不知佢就死啦，嗰刻係即刻當場斃命嘅。咁佢就帶住呢個念就嚟到呢個活科世界。而活科世界佢係年年都係有人供啲能量俾佢，所以佢一路都繼續做佢自己嘅執念上嘅嘢。咁呢個活科世界個設計加上呢個小朋友作為一個第一身咧，我覺得我就通咗好多噶啦，成個第一個 part，我少少3個 part，第一個 part 係24萬字，其他每個 part 係3萬字嘅啫。咁即係第一個內篇係最重要，呢個亦同中國啲古籍裏邊內篇永遠都係重要啲嗰樣嘢，有少少借口用呢個方法。咁所以內篇係完全已經其實你我算冇另外2篇都可以係單獨成立㗎啦。咁就因為有呢2個設計，一個人設，一個場景嘅設計，一個即係創造一個新嘅世界出嚟。呢個世界我自己小説做出嚟嘅，咁到讀者能夠入到去咧，咁我就成功啦。咁將佢帶咗入去一個世界裏邊。咁呢個因為係歷史學家咧，就得佢一個人咧係咁關心歷史嘅，慘在，因為其他人個個都有唔同嘅執念啊嘛，咁冇人理咁多歷史嘅，係佢就用歷史做志業。咁佢就其實係佢唔知唔知道自己寂寞啦，就我哋客觀睇佢係好孤獨噶嘛，佢都唔知寫俾邊個睇，又冇人幫佢出版，又冇人幫佢散發佢啲見地。佢最想就係表現俾哥哥聽，我都好叻啊！而家對歷史我都好熟啦，咁又冇機會再同哥哥溝通到，咁所以佢喺一種處境咧，往往好似同我而家有啲朋友一樣啊。其實佢哋都係覺得我係做學問嘅，我或者做某時事嘅研究嘅分析嘅，但我點研究點分析我都發表唔到嘅。咁呢種咁嘅情緒其實係好相似嘅。咁同埋就算發表到人哋旁邊人都唔關心啊，因為都唔理你啊，人哋已經去咗諗第2樣嘢啦。佢哋仲喺度關心呢啲嘢，而就算發表到都冇人睇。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有啲可憐嘅處境嚟嘅。其實同我自己寫啲小説出嚟，有啲地方睇唔到，即係有啲地區係睇唔到，差唔多嘅啫。咁但係某啲地區又睇到流傳得好好咁樣。咁仲有另外有啲少少咁嘅鼓舞要去做落去咯。係，咁我哋都喺某一個哪吒城裏邊係可以流傳得到咁樣。咁但係即係頭先講你話冇人關心嗰個，可能就接到去即係第2，即係呢個外篇嚇，即係話或者係嗰個歷史冇人關心之後，就啲人關心乜嘢咧？咁就去咗佢仍然留喺陽間嘅哥哥嘅嗰個世界。咁但係我都係想即係講翻頭先外篇嗰個構思啦，你講得好好嗰個Epiphany 嚇，即係話一個頓悟或者一個靈機一觸去諗，我哋作為讀者都好想知道點解你可以諗到咁有趣，即係咁好嘅一個切入點啦。咁第一就係其實要寫呢一段歷史或者有呢個咁嘅人物設定咧，係我覺得唔容易嘅，因為大家都會講到即係頭先你講嘅6月4號嗰晚嘅離開嘅一個人物嘅話咧，都會有一種沉重嘅感覺。咁同然之後就有好多大家都既定嘅一啲敘述嘅常規咧，會諗到出嚟咁樣。咁但係喺你嘅設定嗰個嘅活貨哪吒城裏邊咧，就我覺得有好多細節咧係令我哋即係好大嘅反省嚇，譬如話呢一個余亞芒佢點樣去做歷史咧？咁雖然佢嘅14歲就死咗係一個好傷痛嘅事件，但係作為一個有歷史執念嘅人咧，你可以即係真正見到文天祥啊、譚嗣同啊，可能係一個歷史家嘅天堂嚟嘅咁樣。咁但係你見完佢哋嘅時候，然後你又發現原來佢哋有好多執念嚇，而且可能已經歷咗好耐而支離破碎嘅時候，又再一次嘅傷痛。但係佢畢竟又只得14歲，所以佢又喺知與唔知之間嚇咁樣，即係去攞呢啲佢嘅即係嘅歷史嘅素材。咁而喺過程之中，亦都會提到呢啲活貨。我覺得最有趣嘅就係即係活貨哪吒城都需要一個貨幣嘅交易嘅，咁就係能量。而呢啲能量就係陽間嘅人有幾時開始記得佢哋嘅時候，啲能量就會源源不絕輸送過嚟。咁我哋可以想像即係呢個余亞芒就每年嘅
6月4號嘅能量會特別充足咁樣。咁但係喺其他嘅歷史人物咧，我覺得你都即係好留低好多嘅，即係你最擅長嘅嗰啲諷刺嘅筆調嚇，即係譬如話其他歷史人物可能就要靠一啲電視劇嗰排做嗰邊一個歷史人物嗰啲，佢哋就會特別精神、特別活躍啦咁樣嚇。咁就所以呢個嘅設置，即係我覺得要陽間嘅紀念嚇，或者係記得佢先至可以運作咧嚇，呢個係好令人一方面，我覺得有少少嘅呢個即係咁，即係有啲安慰，即係覺得可能陽間嘅人會我哋做嘅嘢仲可能有用啦，喺一個想像世界裏邊。咁但係另一方面亦都好感觸，就係相反，如果我哋冇嘢可以做嘅時候，佢哋亦都會消散咁樣嚇。咁所以即係呢個我覺得係一點啦。第二就係佢嘅歷史材料原來係要靠大家燒咗佢先至落到去嗰個活佛哪吒城嘅。我呢個又係唔知你點解會諗得咁好。咁所以佢哋就會好悲憤咧，就係話你哋咁啲活人咧，就成日燒啲假嘅紮作嘅電腦啊，俾我冇用㗎，我做唔到㗎，我要真實嘅物件先得。咁所以喺幾次喺陽間嘅大量嘅焚書啊，或者係大量嘅文物毀滅嘅時候，可能又好吊詭地，即係諷刺地成為咗佢大量可以閱讀嘅機會。咁呢啲構思係完全你係仲記唔記得？即係點樣係可以係有咩嘢觸發你諗到出嚟嘅？有啲係純感覺嚟嘅，因為我自己作為一個頗為悲觀嘅人咧，我有時都諗下啊，真係呢個世界幾多人死咗，以後就冇人記得噶嘛。咁就算喺歷史書上邊都幾有名氣，即入到歷史書嘅，其實大部分都冇人再提㗎啦，即係提嘅人係非常少嘅。有啲譬如嗰啲奸臣咁，好多奸臣噶嘛。咁後來冇電視劇嗰排就冇人記得嗰個奸臣噶啦。要有譬如清朝奸臣可能多啲人記得，到明朝就少啲，宋朝就冇人記得嗰啲，一路咁推落去。咁即係你諗下都係好悲哀嘅喎。咁其他嗰啲我哋啲歷史嘅人物都係因為到而家不停有人再提佢，我哋先至會知道嘅。所以我最睇好就係文天祥，我覺得文天祥可能100年後仲好多人都會記得佢啦。咁但係我哋個小朋友嘅群組我都唔肯定到100年後就冇人記得佢。咁另外有啲就以前可能好紅，咁後來又冇乜人理啦。咁即係變咗係就算入咗哪吒城，佢哋要全部靠陽間嘅人嘅記憶嚟到充電嘅話，其實都只係好少數喺人間喺歷史，都係好少數人可以，即甚至冰山一角都趕唔上。即係下邊嗰個冇人理嘅人係多得好緊要，即係戰過地底嚟㗎啦啲真係。咁即係呢個我自己嗰個感觸係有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要講咩叫記憶啫？咁如果真係冇咗記憶，咪冇晒咯，歷史完全都唔使有添啦。咁就係靠啲人記得啫嘛。咁有啲人係再重新翻生記得，即係有啲人再挖咗出嚟再講，人哋話有趣又記得翻佢。如果唔係好多嘢係咁消失咗嘅。咁即係有少少講緊點解而家我哋做記憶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大議題啦。喺思想同埋文學上，我諗都係一個討論嘅議題，就係記憶係咩？點解要記憶？我哋做乜嘢記住咁多嘢啫？點解要記咧？不如大家向前看啦，唔使諗，唔好諗翻轉頭路。咁我哋嗰啲犧牲者就白犧牲噶咯噃。咁就有啲人會反駁話，咁有好多人為咗其他人做咗咁多偉大嘅事，就冇人記得佢喎。咁呢啲爭論仲喺度嘅。咁呢個嚟到北京咧，你就特別多呢啲嘢啦。因為北京就係一個充滿記憶同埋遺忘嘅城市嚟噶嘛，一代代咁洗咗對方，然後一代代都有啲忠臣死都唔認，咁唔肯認輸，咁一路係一個咁嘅城市嚟嘅。咁不停有人想刷洗啲歷史，即係我哋嘅24史，好多嘅史都係喺度發生，咁24史裏邊好幾本都喺度發生。咁而家又喺度刷新緊歷史，永遠都有人刷新緊歷史，將啲記憶嚟到改變。咁即係所以呢個議題本身就好北京嘅。咁呢個我諗亦係啟發咗我，將呢樣嘢能夠溝到落去第一個內篇裏邊啦。係
雖然即係好多人都覺得你嘅小説好冷峻啦，即係有呢一面啦嚇，或者係有咩？有即係我哋唔容易喺你嘅小説裏邊睇到好濫情嘅人，或者係會有一啲咁嘅濫情就係故意避嘅，冷峻就唔知係咪。咁但係喺呢本即係你唔容易顯示一啲好簡單嘅感情啦，咁樣譬如話我哋對亡者嘅記憶咁樣，其實即係我哋而家講起上嚟充滿住感觸同感情，但係睇嘅時候其實佢係由好多好冷峻嘅，甚至乎頭先你講嘅冷酷嘅，即係血色嘅暴力嘅歷史所交織出嚟，即係我哋得到嘅一個結論。咁但係喺呢本小説裏邊咧，我覺得都從一個傳統啲嘅角度去睇人物嘅話咧，其實余亞芒同佢哥哥余斯芒嘅兄弟情咧，儘管係陰陽相隔，並且你即係刻意寫到係一個即係分道揚鑣咁樣嘅世界啦嚇。咁但係即係我始終覺得係係可觸動我嘅。咁而頭先你又提到，即係我估唔到你會睇好文天祥呢個歷史人物啦。即係咁，我都希望即係而家係有一種浩然正氣，大家會再去揾翻啦咁樣。咁但係喺呢本小説裏邊，我覺得儘管外篇好似大家會睇成係一個好 cynical 嘅，即係一個對弟弟死亡之後哥哥嘅反彈嘅反應咁樣嚇，然之後投入呢個吃貨世界嘅故事。但係始終佢最後都留有嗰個好有情嘅一筆，就係佢燒咗封信嗰個，即係嗰個佢唔知佢唔知弟弟收唔收到。咁但係當然我哋讀者會知道啦，其實哪吒城裏邊如果嗰個邏輯係存在，佢應該會收到阿哥呢封信嘅。咁哇，個心真係舒服晒，即係覺得好，起碼有啲救贖，就係仲有啲嘢，即係陽間嘅我哋可以唔理住咁樣。咁所以呢個溫情啊，我覺得係喺陳冠中裏邊係鳳毛麟角，即係好難揾到。但係一旦你揾到嘅時候咧，係嗰個回報係好大嘅。作為一個讀者，咁但係都講翻呢個余斯芒阿哥哥呢一篇外篇啦。咁你講到話即係好似喺古典典籍裏邊，內篇比較重要啦，外篇就係好似一個 side，即係一個旁白，即係旁邊嘅補充咁樣。咁但係佢畢竟都好難寫㗎。其實我覺得嚇，即係話雖然你話而家有好多即係你喺北京生活裏邊嘅微信啊，裏邊有好多資訊都以吃為主，你唔憂冇題材嘅。咁但係其實飲食或者即係所謂舌尖上的中國咧，都可以係好多爭議嘅戰場嚟嘅。即係佢你書裏邊就講話而家舌尖上嘅中國都算係一個自由嘅中國咧，喺舌尖上面可以揾到咁樣啦，八大菜系啊，乜嘢都可以有各種嘅途徑俾你哋去大家去討論又好，或者係去實驗去實踐又好。咁但係你點解即係其實你雖然都講到少少，即係話呢個客觀上邊嚇食係好重要，吃在北京。咁但係其實要掂到呢一個課題都有好多唔同嘅人會即係話，究竟係咪即係食？其實我覺得可以好政治性嘅，即係呢一樣嘢。咁你自己處理呢個外篇嘅部分嘅時候，你係諗緊啲咩嘅咧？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好，不過我真係講翻我自己都每次睇翻余斯芒、余亞芒兩兄弟嘅差唔多失諸交臂，冇機會再見，陰陽相隔嗰啲，我都自己都每次都有啲俾自己感動到嘅。咁我真係現實生活我真係有個弟弟嘅，就又係真係細我幾歲嘅。咁細個嗰時我諗我都有啲霸凌佢，要跟我呢樣跟嗰樣嘅。咁所以我比較容易投入到呢個咁嘅兩個咁嘅組，即係兩個人嘅關係。咁佢弟弟其實開頭又反抗，但係又想學個大佬咁，即係呢類嘢。咁但係好彩我哋唔需要經歷咁大嘅歷史震盪，唔需要好似故事裏邊嘅哥哥後來咁內疚對自己做嘅事。咁所以呢段係我或者係少有，我自己都話，我自己都覺得又係好開心，又設計到一個咁嘅關係出嚟。飲食真係好多嘢可以寫嘅。其中一個呢個余亞芒，佢呢種係一個反潮流嘅北京保守主義嘅美食家，佢就堅持淨係寫
呢個79年之前喺二環內存在過嘅食品，大部分都係北京北方菜啦，亦有少少第二度地方，亦有啲第二啲嘅點心，但係基本上係佢哋童年食過啲嘢。咁佢係完全拒絕新嚟嗰啲嘢嘅，即係佢二環外都唔去溝噶啦。咁其他人講到幾巴閉咧，都唔高興去聽嘅。咁呢個有少少因為咧，北京呢後來呢10幾20年咧，就好多外邊嘅菜系入嚟，好多財團入嚟開新餐館。咁亦有好多啲媒體，有啲時尚達人就喺度講飲講食，然後就評啲北京50啊、北京最佳啊乜乜。嗰啲評論嘅方法咧，全部都係外間嘅觀點嚟嘅，即係佢哋唔係用北京居民嘅個觀點去睇嗰啲邊樣嘢好食，或者邊間嘢係佢哋唔識評北京菜。基本上北京菜佢哋係幾乎你如果睇翻best restaurant in Beijing， 譬如話你去抄啲網站睇咧，差唔多好少，可能而家或者會加翻一間大董啊嗰啲咁入去，但係之前好少嘅。咁北京人本身喺個地區嗰啲菜係被人低估咗，其實係就算喺全國範圍，咁但係就甚至好多外嚟嗰啲人係特別強調佢哋好唔中意食北京菜嘅，即係啲外地人嚟咗北京住嘅，佢係都要食翻四川菜咁，即係諸如此類。咁但係我有少少故意想寫一個反潮流嘅美食家，成日替北京菜辯護。咁後來因為咁咧，佢又有佢自己一啲粉絲支持佢，咁佢做咗一個網紅變咗。咁呢個係即係有少少係我都有少不滿嗰啲時尚刊物嘅評價，對北京嘅食物嘅評價。而佢哋講嘅西餐又唔係咁好食，佢講嘅四川菜又唔係咁偉大，但係佢就將北京菜踩低咗，所以我有少少故意逆反嘅。係。咁呢個即係講過，我又冇諗過係有呢一個背景，即係而家頭先聽你講呢一個魚絲芒嘅諗法咧，又係另一個新嘅體會嚟嘅。即係我哋成日覺得北京嘅嘢都唔使喐㗎啦，即係會好固定啊，冇人可以動搖到佢啊嚇，千年古都啊咁樣，即係會好穩定。咁但係原來魚絲芒佢嘅嗰個頭先講話，即係要維護二環之內嘅即係本土係啦，本土嘅係啦，因為有一個好似我哋好熟悉嘅一種嘅感覺啊，即係話我哋香港就好熟悉呢種嘅情懷或者係悲憤啦，即係話好多嘅外來文化，好多嘅移民過客啊，係不斷喺度沖刷緊我哋所謂本土係乜嘢咧咁樣。咁但係香港嘅話語權仲喺香港人手，喺北京其實話語權都唔係喺北京人手噶啦。係啊，所以我冇諗過係原來你幫緊北京發聲喎，即係呢個小説真係我哋嗰個力量嘅對比好似調轉咗咁樣，即係原來係北京可能更加需要維護或者難以維護佢嘅本土性啊，或者係純粹咁樣。咁但係你自己真係係咪真係有實踐好多即係飲食上邊你有研究嘅咧？其實我想知，即係大家都好想知，其實陳進館長係咪好識飲食，或者你個研究嘅咧？你同人有冇喺即係個菜系上邊啊？有冇點樣真係啲爭論係出現過啊？咁樣咧？其實唔使，因為我淨係知道有啲人對北京飲食好有研究，嗰啲人咧有啲我都識，但係有啲係古人嚟嘅，但係佢哋寫咗書啊嘛。因為就係北京好多書，好多文人寫過北京菜，喺八大菜系嚟講係多過寫廣東菜，係多過寫江浙嘅菜。四川菜根本唔使講啦，佢哋仲要以舊文人嚟講就好少寫四川菜添啊。咁北京係最多嘅。咁你只要睇呢啲書，其實我對北京菜嘅興趣開頭嗰時咧都係同外地人一樣嘅。因為佢啲北京菜好多好嘅菜都係保留喺一啲國營餐館菜館嚟，國營菜館嘅水準係好參差嘅。有幾種菜咧係全世界都做唔到嘅，係得佢哋譬如某個館子可以做個呢個牛嘅掌心嘅一個紅燒嘅菜。咁淨係得一間，全世界得一間佢做到做牛腳牛蹄嘅蹄針咁樣。咁呢類嘢。咁但係你要食佢其他啲嘢唔得喎，可能嗰啲飯又係冰冷嘅，又另外啲菜又唔得嘅，咁係得嗰幾樣得嘅。咁北京菜開頭我都係一樣咁諗，哇！北京菜好難食嘅，尤其是北京係偏鹹嘅，
咁我香港人咧就有時中意，譬如清淡少少啊，啲上海人中意甜少少咁，都可能覺得唔啱嘅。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學習過程，食外國菜本永遠係一個學習過程嚟㗎嘛。即係有時要適應嘅，永遠以開頭話唔好食，後來變得覺得好食咁嗰種。咁呢即係我都係因為睇書引起好大興趣，去知道翻北京曾經可以做得好好嘅。咁北京菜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哋斷過喺文教時斷晒啲傳統嘅。咁後來開翻啲都係有幾個師傅喺度已經要好好嗰啲，可能根本全部唔係嗰啲人嚟㗎啦，啲名店都係咁。咁所以係而家係可能恢復緊，因為最初一先富起嚟嗰啲北京人咧，就試外邊菜啦嘛，先食漢堡包，先食呢個四川菜啦嘛。係而家咧又有啲人真係開始又做想食翻啲好嘅北京嘢啦。咁而家開始我都希望我啲書有幫助，可惜北京可能睇唔到本書啦，或者對北京係有少少鼓舞嘅。有㗎，有一個平反嘅作用啦，同埋即係今日你講完之後，大家又可能要再去睇翻，即係冇諗過，當我哋唔係咁方便講本土嘅時候，可能係即係講菜、講飲食係一個好大嘅天地，即係話去維護本土嘅另一個迂迴嘅方法咁樣。咁你講其實你嘅外篇，我諗係真係好多嘅地方係有佢即係個衝擊嘅地方啦，就係譬如我哋覺得其實食係好難寫入一個咁沉重嘅，尤其是內篇嗰個咁沉重嘅故事裏邊，就係我哋成日覺得知識分子同食嘢應該冇乜關係，即係大家會喺一個即係覺得我哋現代文學裏邊寫飢餓嘅會好多嚇，咁但係寫食咧就好似係偏某一種嘅閒情逸致嘅散文嚇裏邊先會有。咁另外就係即係對於北京嘅本土文化啦嚇，就係我哋冇諗過咁難維持啦。咁但係其實睇完你嘅小説都諗翻其實佢都受過幾多打擊嘅。我真係記得以前我哋細個睇周作人講北京的茶食，就話北京冇點心好食嘅咁樣，因為佢哋覺得即係江浙嘅文人啊等等覺得最好食嘅嘢都係在南方嘅，跟住即係江浙嗰啲先至係食得落口嘅點心嚇，即係北京係冇嘢精緻嘅咁樣，咁都幾痛苦嘅嚇，即係嗰個嘅冤屈啦咁樣。咁但係就係啱啱我收到個短信咧，就係主辦單位咧就係提示大家就話喺 Crowdcast 嘅朋友啦嚇你係睇緊呢一個直播嘅朋友咧，如果你哋有問題嘅話咧，可以喺 Crowdcast 嗰度留言，咁我哋咧就會係會收到你哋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喺演講嘅過程中啦，或者係最後咧我哋都會回應翻大家嘅嗰個問題嘅。好啦，咁就翻嚟我哋呢個北京零公里嘅小説啦嚇。咁其實最後一本小説咁厚寫完嚇，即係總有好多嘅心事嚇，或者係或者讀者睇到亦都有好多嘅感觸嚇，即係會係慢慢釋出嚟咁樣嚇。咁但係到即係一個你一個咁特別嘅狀態去寫小説嘅一個作家嚟講，你寫完呢個北京零公里，即係再去睇翻你自己小説裏邊嘅第一句嘅時候，會有咩感想咧嚇？咁呢個小説嘅第一句，我成日都會再睇嘅時候咧，都好難即係再翻睇嚇呢一句，我覺得係好有感觸嘅嚇，就係呢個余阿芒嚇，佢喺小説嘅內篇第一句就係話，在一個沒有聽者的世界，頓號，説還是不説，頓號。就不是問題了，頓號，不是嗎？頓號，還有什麼好説呢？頓號，為什麼還要説？頓號，説了又能怎樣啊？咁佢覺得講咗冇講，其實都接觸唔到聽眾，唔會有傳播，更唔使講理唔理解。説了也是白説，其實説又有咩分別？咁但係佢開始咁喋喋不休咧，就説咗成幾百頁嘅嚇，即係佢呢一個嘅心事咁樣。咁其實到你而家你會即係身處嘅狀況等等嚇，即係你去説還是不説呢個問題，喺你嘅小説或者喺你嘅寫作裏邊，你自己係而家呢一刻你嘅睇法係點嘅咧？當然點解要知道好多作家小説裏邊唔多唔少都有啲自己嘅嘢喺裏邊㗎啦，係嘛？自己諗嘅嘢或者心境啊咁樣。咁呢個的確又係我自己嘅諗法嚟嘅。點何必再寫咧？寫嚟做咩咧？咁
有好多地方發行唔到嘅。咁仲有就係我寫呢本《北京零公里》嘅事咧，寫得時間比較長，我寫咗幾年。呢個世界變得好犀利啊！香港幾多嘢發生啊，但係好多嘢發生，我就喺度寫歷史喎。我自己一路寫都似有啲按捺不住啊，即係想快啲完咗佢啦。我可唔可以下一本寫第二啲嘢啊？咁等我開始做啲第二啲嘢啦。咁但係一路俾佢拖住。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心情嚟嘅，即係呢啲嘢講咗又點咧？講咁我係咪應該寫啲當時得令啲，或者係同現下情況結合得緊密啲嘅嘢咧？咁呢本小説就係我有少少係一路急住自己，哎呀，仲未寫得完，又越寫越長。咁但係呢個世界係好多嘢發生緊。咁呢個係我卒之完咗，我都好開心，因為我可以卒之將個腦抽翻出嚟做，即係諗翻第二啲嘢。係，即係一個完不了嚇。原來你係咁有呢個余亞芒嗰個，即係嗰個就係你嚟㗎，即係仲有啊，收嘅咁樣嘅。呢本真係關於北京嘅事情。咁我嘅書咧可能會喺香港同台灣出版到，我知道即係事前都知道應該有機會出版到。咁要出版到，香港人、台灣人想唔想睇咁嘅嘢咧？你送俾佢都未必要啦。即係咁嘅心情嘅都係寫嗰時，我仲喺度寫緊北京咁已經人哋都唔想睇啦。咁你就要喺人哋度出版咁，所以呢幾好多心情好複雜㗎。係啊，所以即係作者都係一啲活貨嚟，即係要靠讀者不斷俾啲能量大家。咁咧就你都要擔心嘅，就好多讀者有能量啦。咁咧就我哋而家就已經有一啲讀者咧急不及待問啲問題。咁接住落嚟咧，唔到15分鐘咧，我就係即係讀出大家嘅問題。咁就想同阿陳冠中傾下嘅。咁啊，第一題咧就係呢度佢就話 ，Unlike the subject matter of your other books, I would think it's almost impossible to translate this book into English. Am I right？ 嚇，咁咧就係啦，唔需要翻譯啦，你嚇就係佢覺得《北京零公里》幾乎冇辦法翻譯做英文啊。你同唔同意咧？其實我上一本叫做《建豐2年》，亦係英文出版社睇完之後，發覺冇辦法翻成英文啦，因為翻咗就。每一章都有好多注解先得，咁點睇啊？所以就都冇翻到英文。呢本我自己都完全唔睇好，可以翻成英文，尤其是英文喎。而家仲有啲機會翻成日文，譬如話，即係有啲語言對呢種題材仲可能可以睇得入。但係英文世界，尤其是美國嘅出版，幾乎係唔使諗嘅。即係呢本書就。但係反而即係如果有即係讀者咪提出呢個問題嘅讀者可以互動一下嘅話，我又覺得其實話難翻譯咧，陳冠中嘅小説本都難嘅。即係你話你其實成世咁我都初未出現英文版嘅時候，大家都諗唔到會點樣出現。咁但係翻譯就係 the next best thing 嚇，即係話佢冇可能之餘，我哋都盡量啦咁樣。咁你會唔會講多啲咧？即係你點解會同意覺得係北京零公里會好難翻譯咧？如果我自己覺得，即係連 James Joyce 嗰啲咁嚇，即係唔斷嘅句子咁，大家都咁多年都係照樣咁睇嘅話，咁阿余亞芒嘅故事就係即係佢好多嘅歷史係因為好多歷史人名啊，大家會冇心機睇，還是係因為乜嘢咧？其實相比之下，建豐2年就更不可能翻譯。因為難度更高，因為佢係個虛構歷史，你要差唔多知道現實真係發生過乜嘢，然後先至可以睇得出哦，原來佢將佢扭咗變咗另外一種嘢。咁呢個兩重嘅歷史知識，等於話，所以建豐2年我就好同意係好難翻成華文以外嘅語種。相對嚟講，當然呢個又容易啲啦，呢個北京零公里，但係從長度啊，從複雜度嚟講，都係好挑戰性。對英語出版，最主要係講英國同美國啦，而家出嘅都係好容易就 pass 咗啦，唔好再搞咁複雜嘅書，都會係咁，係相當難嘅。我哋諗呢個，即係我個 agent 每次都好失望，見到咁複雜嘅書，佢要俾啲人睇，然後人哋又做啲報告俾佢，然後佢就話：哎呀，我哋出版社話都係唔好搞啦。
我哋就留翻其他翻譯嘅學者或者翻譯家，即係去考慮呢個問題啦。我覺得永遠都未知嘅嚇。咁但係起碼我覺得陳冠中頭先嘅答案就係、你都幾真係冇諗到即係唔會一寫嘅時候會諗到呢個會唔會翻譯到英文咧？即係個語言嘅問題，真係肯定你冇乜考慮過，即係唔喺你腦中，即係有劍鋒二年一本又一本咁樣咧，都唔係你嘅考慮嘅翻譯嗰個難度。咁好啦，咁第二題咧就問陳先生，為什麼你身處北京依然有勇氣寫這些敏感的主題？你怕嗎？我唔知道會發生乜嘢㗎，所以你話完全冇憂慮就假嘅。因為在一個沒有免於恐懼嘅自由嘅地方咧，你永遠都唔知道嘅。咁而家你就算喺香港可能都唔知㗎，所以好難講。咁但係作為我呢個年齡再去寫小説，如果仲要自我審查咧，咁就不如冇寫啦。又唔係為咗錢，又甚至冇乜名可言。咁你寫嚟做咩咧？咁仲要對自己唔住，咁何必寫咧？咁所以我話好啦，就搏下啦。咁就想點寫點寫，千祈唔好因為任何理由先自我審查咗先。唔知讀者咁我寫咁厚嘅書，諗住慘啦，啲錢都係好弊㗎啦。香港同台灣都唔西方有人睇，我當時係咁諗啊。好。咁我諗陳冠中已經答咗佢怕唔怕呢個問題啦。咁咧就好清楚。係咁咧就第三題就想問下陳老師，思考完北京話之後，對於粵語書寫啦，又或者翻嚟華文創作粵語書寫嘅思考，有新的領悟嗎？咁就下一本小說想寫乜嘢話題咧？念欣啊，我真係都想同你講呢樣嘢。我最想寫嘅未必係我有能力寫嘅嘢，我而家最想寫嘅係乜嘢咧？我想寫香港嘅賽博朋克 cyberpunk 嘅小說。cyberpunk，OK。哇，香港理解都未理解到。cyberpunk 小說，其實呢個味道香港已經有晒啦。我今次翻咗嚟香港幾個月，我覺得香港真係會變，可以係領導潮流做世界 cyberpunk 嘅文化首都嘅。香港係太適合有 cyberpunk。我哋嘅年青人嘅心境，我哋有啲積累嘅怨氣，好多嘢點樣出路咧？點樣一個文化或者係美術美學上嘅出路咧？其中一個就係我覺得我如果能夠寫到一本就好啦，一本 cyberpunk 嘅小説。哇！其實之前唔係我第一個做呢樣嘢㗎嚇，香港本來就有呢類嘢。咁以前有Blade Runner 嗰種電影啦，香港人都好熟嘅。Akira 嗰種動漫啦，咁即係呢個 cyberpunk 唔係陌生嘅。咁但係就算我哋前兩年Mr. Pizza 寫嗰本那個凌晨我坐上了旺角開往大埔的紅 van 都有呢個味道㗎啦。咁其實呢個係真係最啱嘅，即係美學上，我哋唔好咁溫順咁進入良夜啊！我哋何況呢個唔係良夜，呢個係一個輾轉反側，令人失眠之夜，甚至係噩夢之夜嚟㗎。我哋冇理由，我哋已經冇咗小確幸啦，我哋冇理由淨係做小清新㗎嘛，仲做咩小清新啫？我哋梗係要表達啲勁啲嘅嘢。所以我就好想寫呢個 cyberpunk 小説，但係個語言有問題啦。嗰個前景我自己唔喺人喺嗰度啦，同埋呢個係一個年青人嘅嘢寫嚟嘅。如果我年青啲，或者我仲可以扮呢樣咁樣有啲能量去寫，我自己覺得我仲未，我就算好想，但我寫唔到。如果我最想寫咩小説，我自己想寫個香港賽博朋克或者賽博朋克。好嘢，小説。小説家最咧就扮嘢嘅，呢個我覺得完全對你有信心。咁但係各位即係聽眾裏邊嘅文青嚇，心境上、年齡上嘅文青，大家都要做好準備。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吸引嘅。冇純文青㗎啦嘛，梗係純文青加粉青㗎啦嘛，而家邊有純文青嘅啫？我大家準備 punk 咁樣去進入呢一個新嘅長夜嘅。點樣表現我哋美學上同埋呢個文化上嘅表達，由外表到內心都可以表達到嘅。就係一種烹嘅文化啊嘛，係，但係我諗你14歲嘅青年，北京青年，你處理到
14歲嘅香港青年會更難嗎？或者 Mr. Pizza 可以繼續寫啊！好，我都好開心今日聽到呢一個咁振奮嘅 Cyberpunk 嚇，我哋慢慢消化一下，亦都期待住陳冠中。董啟章或者都得㗎。好，呢個就應該唔得，我覺得。好，咁咧就仲有一個問題嘅，就點解會諗到用科幻嚟架起呢個秘篇咧？都有少少即係同你嗰啲。其實係啊，北京零公里都用咗好多唔同嘅類型嘅，譬如第一章內篇啦，有個咁嘅活貨呢個咁嘅虛構世界，咁呢種一般叫做推想小説啦，而家係咪即係 speculative fiction？ 咁呢個係一種類型啦。咁第二外篇反而係好後現代嘅，又有食經，又有人哋寫余思芒嘅傳記，又有余思芒嘅信，即係嗰啲咁溝埋呢啲形式。咁最外篇就係科幻嘅。咁呢個科幻都係用個好多年後嘅外星人眼光睇翻地球呢個時刻嘅一啲事。咁但係呢啲時刻啲事情咧就要同歷史結合翻嘅。即係我甚至想用佢哋嘅解釋點解好多中共黨史上解唔到嘅謎，點解毛澤東要喺莫斯科住2個幾月？點解要乜乜就羅瑞卿點解無端端整傷隻腳，又即係11個腳傷要無端端去到西德接受治療？即係好多其實係都唔係好理解嘅。點解呢個無死之前要將你辦事我放心交俾華國鋒？呢啲好多我自己都好難理解，咁就小説家就可以做文章啦。係，所以你即係科幻係其中一個理解，但係呢個理解即係會唔會同而家我哋講嘅，即係而家一個大家都講嘅 fact check 嘅時代，即係背道而馳嘅喎？我哋反而係去即係似乎你係要擺明係唔係 fact 嘅。但係你去將佢揾成一種更深刻嘅真實咁樣咧嚇，即係你自己對於嗰個小説同真相啊，科幻同真相嘅關係係點樣睇？因為我都係做過新聞記者嘅，但係報導或者係非虛構嘅寫作，我就好強調真實作為唯一嘅最重大嘅標準。呢個我非常同意George Orwell 嘅標準，即係乜嘢情況啲政治有效性一定要喺真實嗰個原則之下，唔好因為臨時嘅政治有效性犧牲真實去做假嘢，呢個係絕對不接受嘅。咁但係一去到寫小説，呢個空間就唔同咗啦。即係小説就算真實都係假噶嘛，都擺明都係虛構噶嘛。如果咪就唔係小説啦，係嘛？咁但係我唔係贊成一啲後現代講法話事實又係同虛構係一樣嘅，咁即係嗰類咁嘅虛無主義講法，我又唔贊成嘅。我係分好清楚嗰種學派嘅，即係虛構就虛構，真實就真實。係要讀者要知道有期待，知道你係寫緊真嘢嘅事，你一定要俾佢真實，你唔可以裏邊加啲假嘢落去，為咗便利，為咗方便，為咗達到某啲目的，寫啲假嘢落去。係，真係非常之多謝，即係今日陳冠中咁多嘅角度去拆解佢，好真誠咁樣拆解佢嘅小説裏邊層層嘅嗰種唔同歷史時期嘅真實咁樣。咁就最後，因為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不如就陳冠中你真實地報導一下，而家此刻你喺北京嘅狀態點啊？你身體嘅健康嘛，或者即係你而家狀態點，同埋你幾時又會再翻嚟香港啊？咁樣咧？因為我仲有好多諗法，我都想留喺呢個內地多耐少少時間。咁翻出嚟，我哋有個隔離期，咁所以暫時可能都唔會好快翻嚟香港，或者要到明年春天啦，或者有啲學校請我啫，我可以諗下啦嚇。好，大家都聽到啦，咁樣我哋非常之期待下一次再見陳冠中，無論喺北京、喺香港或者喺 Cyber 即係一個我哋迎接一個 Cyberpunk 嘅陳冠中，我哋會做好準備嚇。好，咁啊，今日就非常多謝香港國際文學節同埋各位參與呢一個北京零公里嘅講座，咁多位嘅讀者同埋你哋好好嘅問題。咁以下落嚟咧嘅時間咧，我就睇下主辦單位有冇啲乜嘢補充。
可能嗰個補充咧都係由我嚟講，唔好意思啊。咁咧就係、今日咧就已經係香港國際文學節嘅最後一日啦。咁但係咧各位朋友咧都可以喺佢哋嘅網站嗰度重溫翻呢一啲嘅活動嘅。咁我哋今日呢一個活動咧都會擺喺網上，直至到11月30號嘅。咁而呢一個活動嘅內容，演講嘅內容咧，就會喺幾日之後咧，就會有英文嘅即係呢一個字幕加翻上去㗎啦。咁就再一次多謝大家同我哋一齊參與，多謝晒喺北京嘅陳冠中，多謝大家，再見。多謝吳欣，多謝主辦單位，多謝各位。好，再見。